點樣可以令小朋友睇多啲書呢？嗱，好多家長頭痛嘅問題就係小朋友唔中意睇書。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睇多啲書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心理學家黃佩良博士，黃 A 博士。其實好多家長咧都好想小朋友中意睇書喎。睇書咧的確對學習同個人成長咧好重要嘅。其實睇書好似好多其他習慣咁，都係培養出嚟嘅喎。咁點解有啲小朋友咧咁中意睇書嘅咧？有啲乜嘢令到佢哋咧咁有動力咁樣去做咧？有啲咩方法令到佢哋更加享受到睇書呢個過程咧？令到佢哋覺得睇書呢件事咧係好正喎。嗱，以下咧我想分享5個方法，幫你嘅小朋友咧更加中意睇書啦。第一，閱讀習慣要由細培養嘅。嗱，首先咧要由細個開始咧培養小朋友嘅閱讀習慣。嗱，要留意選擇一啲咧適合年齡嘅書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幫到小朋友咧，覺得自己做到喎，哇！我睇得明喎，我享受得到，建立得到閱讀嗰個自信心。心理學上面嚟講咧，呢樣嘢叫做自我效能 （self-efficacy）， 即係覺得自己做到咧，咁就有動力繼續去做噶啦。第二，可以由講故事開始啊，人人都中意聽故事嘅。你見唔見有啲小朋友咧，可以將成本幾百頁嘅《Harry Potter》咧2日睇完啊？哇！故事咧真係好吸引嘅。嗱，開頭我哋可以選擇咧啲故事書啊，令到小朋友咧覺得咧書本咧，哇可以咧好投入到佢嘅世界嘅，同書本建立一個正面嘅連結，覺得咧哇睇書係好正嘅喎。咁日後咧佢睇故事書之後咧，去睇其他類型嘅書咧，都會咧覺得有一個正面嘅反應啦。第三，讀書嘅地方同讀書嘅時間嘅安排啦。嗱，要小朋友集中咧，我哋嘅讀書嘅地方同埋玩嘅地方啦，係要分開嘅喎，唔同嘅喎。咁所以咧就冇咁容易分心啦。仲有就係個環境啦，將啲容易分心嘅物件，好似玩具啊、電子產品啊咁樣，我哋擺開佢，見唔到嘅，所以就個心唔會囉囉攣啦。咁同埋我哋要安排咧一個定時嘅閱讀嘅時間嘅，好似話晚飯之後啊，咁可以幫到小朋友咧建立到一個定時嘅閱讀習慣。第四咧就係創造一個愉快嘅閱讀氣氛啦。嗱，我哋要創造呢個愉快嘅氣氛咧，潛移默化就會成件事咧令到小朋友咧覺得，哇！讀書呢件事咧我都唔知點解我會一諗起呢樣嘢或者做呢樣嘢嗰時，我就覺得好開心噶啦，有一個開心嘅感覺喺度噶啦。咁咧就要將呢個快樂同埋書本連結咗一齊。睇完書之後咧，俾小朋友玩下或者食下啲零食啊，做獎勵咁樣咧，可以繼續潛移默化，令到佢睇書係覺得正嘅，成個 package 咧都好開心喎。仲有咧，可以去多啲書店啦，或者去圖書館啦。嗱，見到咁多人睇書咁開心，感受下閱讀嘅氣氛咧，都會令到小朋友咧覺得咧睇書呢件事咧係正嘅喎。嗱，最後啦，大人咧都要培養睇書嘅興趣喎，同小朋友一齊享受呢個過程。睇書係開心嘅，睇書係開心嘅。咁呢件事咧，小朋友咧潛移默化咗，好過你講100句啊！嗱，記住有時咧你都要放低個電話，攞起本書。好多小朋友咧都中意做爸爸媽媽中意做嘅嘢嘅。嗱，記住我哋對小朋友嘅集中力嘅期望要實際。嗱，家長咧對小朋友嘅閱讀能力同埋專注能力嘅期望咧，其實要實際㗎。細路仔咧係唔可以專注幾個鐘頭㗎，其實我都唔得啦。正常嚟講咧，2至5歲嘅細路仔咧可以專注喺同一件事物上面咧，大概2至5分鐘左右啫喎。咁而6至10歲嘅小朋友咧，大概可以專注大概10分鐘度。咁呢啲專注力咧，我哋講緊話係可能係睇下書啊，做下功課咁樣，唔係講緊話打機啊、睇短片呢啲時間啦。所以讀書咧、睇書咧，我哋都唔好期望咧話佢係真係會非常之專注一段好長嘅時間。有時咧佢做得耐嗰陣時咧，我哋都要俾佢休息下㗎。嗱，希望咧呢啲方法咧可以幫助大家令小朋友更加中意睇書啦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嘅資訊有用咧，請你 like 同 share。想知多啲關於心理學嘅知識咧，請你訂閱埋我哋呢個 channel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